大家好，我係黃獎啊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講下 Logan 電影嘅一啲感覺啦。我自己咧忍唔住就將佢攞嚟同 Mark Millar 嘅漫畫書《Old Man Logan》咧做咗啲比較啦。咁睇法咧就有少少失望嘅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將個電影獨立嚟睇，佢講到明啦，一刀不剪嘅3級片，佢個動作場面咧又真係非常精彩，交咗功課嘅。喺套戲裏邊咧 ，Logan 就遇上一個神秘細路女叫做 Laura。就發現咧，對方係用自己嘅基因咧砌造出嚟嘅，好似自己個女咁。慢慢咧就滋生咗啲父女感情啦嚇。咁喺咁有限嘅時間，一套戲裏邊講到呢啲算唔錯啦。兩個人嘅超能力咧都差唔多噶啦。咁所以咧由開場斬到散場啊，冇乜冷場嘅啫。不過咧打起上嚟啲對手啊就冇乜特色啦。邪派嗰個隊長叫 Donald Pierce， 佢喺漫畫書裏邊咧已經係小角色嚟噶啦。放到去個大銀幕嗰度咧，嗰條機械臂咧更加弱化咗嘅，咁所以咧睇起上嚟咧就好似係兩個狼人喺度虐殺緊成班 Reaver 嘅軍隊咁樣嘅，望起上嚟非常強弱懸殊嘅。咁好啦，佢同漫畫書有啲地方好相似嘅，兩者都係設定喺未來。電影係講緊2029年，兩部咧都係一啲山長水遠嘅公路片，而且咧兩個世界都沒落噶啦。存活喺呢個世界上面嘅大部分英雄都死晒㗎啦，而兩個古仔裏邊嘅 Logan 咧都係又老又窮，英雄末路咁嘅樣嘅。咁但係咧漫畫書裏邊嘅 Logan 咧好似幸福啲，結咗婚，生咗一對仔女，隱瞞個過去啦，咁於是過住都好低調嘅生活，寧願俾阿哭啲孫咧欺凌佢，佢一路都忍住，冇運用到佢嘅超能力嚟抵抗。咁於是咧忍辱負重，希望一家人齊齊整整，忍足咗8集，去到最後一集先出爪嚇。大家想象到嗰一下嘅爆炸力幾強？電影裏邊咧冇人蝦佢嘅，佢自己窮啫，佢就要賺錢去養自己同埋養年紀好老嘅 X 教授嚇。咁Professor X 咧仲要老到退化咗添啊！呢個最強大佬變成咗退化大佬，非常可憐。呢兩個老人家有咩目標咧？終極目標咧就係想買隻遊艇上出海逃避現實咁樣嘅啫。漫畫嚟講咧，我覺得就仲有一啲合拍嘅概念嘅。呢一點咧保留咗一啲男人嘅浪漫㗎，我覺得。電影就現實啲啦，個重點咧就好似講緊社會轉咗型，上一代嘅英雄咧適應唔到，咁所以咧阿 Logan 就只可以做租車司機維持生計。佢又唔係輸咗俾啲咩厲害嘅奸角，佢係輸咗俾貧窮啫，亦都可以話佢係輸咗俾個經濟咧，或者係輸咗俾啲大財團。個戲裏邊咧，啲奸角真係面目模糊嘅。除咗頭先講嗰個 Donald Pierce 之外咧，仲有一個邪派科學家 Xander Rice， 咁都係漫畫角色嚟嘅。漫畫裏邊咧，佢就好反對製造女性再造人嘅。佢嗰個對白咧就係話：我要做嘅係超級武器，唔係做芭比公仔。咁漫畫書仲有一個橋段嘅，就係講咧原來呢個 Y chromosome 咧，即係呢個男性嘅基因咧，係好難被複製嘅，咁所以咧做女性再造人係容易啲嘅。咁好啦，漫畫書裏邊咧仲有好多舊英雄嘅線索嘅，因為咧嗰個世界講緊未來啊嘛。咁例如有啲咩線索咧，就係話咧阿鷹眼咧娶咗 Peter Parker 嘅細女阿 Tonya， 就生咗新一代嘅蜘蛛女 Ashley Barton。佢仲要咧係由 Ultron 養大嘅添，呢啲細節咧都幾過癮嘅。咁電影梗係冇呢啲啦。咁我甚至咧係差啲以為喺電影呢個世界裏邊咧，淨係得 Logan、Laura、X 教授同埋佢哋嗰個家傭啊 Caliban 4個人有超能力嘅啫。我又或者少啲人有超能力，咁呢個設定係比較現實嘅，感覺重啲啦。更加現實嘅咧就係戲裏邊嘅 Logan 咧，不斷強調漫畫書嘅情節，信唔過㗎嚇。咁呢一點咧我就有啲迷茫啦。我梗係知道漫畫書係虛構㗎啦，咁唔通電影古仔又係真嘅咩？咁樣嚟偷換概念咧，我覺得佢當我傻嘅。咁而事實上有另一個諗法啦，就係如果你真係覺得咁唔中意啲漫畫角色，你就唔好用漫畫角色講古仔啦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即係呢啲老氣嘢唔講啦。咁電影咧，對於 Laura 嘅出現咧係比較多介紹嘅。咁喺漫畫世界裏邊咧，佢就大個咗㗎啦，甚至咧承繼咗 Logan 嘅衣缽添嚇。佢係呢一代正牌嘅 Wolverine 嚟㗎啦，唔好睇小佢啊。好啦，後邊咧再講嘅嘢咧就有劇透嘅成分啦，大家小心啊。咁大家電影裏邊咧見到阿 Laura 除咗手刀之外咧，
仲有腳刀嘅招式㗎。嗱，呢樣嘢咧，佢比阿 Logan 更加多變化㗎嚇，睇起上嚟應該幾興奮嘅。咁但係咧，未表達嘅咧就係佢嘅骨骼裏邊咧係冇 adamantium 嘅，咁所以咧佢嘅抗擊力咧係冇阿 Logan 咁犀利嘅。咁同埋咧喺漫畫書裏邊佢係試過俾人掹甩隻手咁樣嘅。咁好啦。Laura 咧喺早期嘅漫畫裏邊叫做 X23，點解咧？因為咧喺佢之前咧係有22個失敗嘅實驗品嘅。咁好啦，咁啊電影裏邊咧仲有個 X24嘅，咁啊其實係終極大佬啦。咁佢出嚟咧就同阿 Logan 一樣嘅，咁啊兩個對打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唔係漫畫裏邊嘅人物嚟嘅，咁只不過咧呢一種自己最大嘅敵人就係自己嚇呢種咁嘅套路，其實我覺得都幾常見嘅。甚至咧1983年啊，好多年前，超人已經用過㗎啦嚇，即係阿 Clark Kent 同阿 Superman 要打嘅嚇。咁然之後點打低佢咧嚇？嗱呢個擊敗 X24呢個竅門咧，嗰個伏筆又有啲明顯嘅。嗱我哋大家都知嘅常識嚟嘅，對付吸血鬼梗係用十字架同大蒜㗎啦，對付狼人用咩啊？常識嚟嘅啫。好啦，最後一樣嘢，呢套戲咧冇彩蛋嘅，大家散場咧唔使慢慢等啦。